好，今日拍片就影下呢個 Wrinkle Town 臨對關新機場之前嗰晚住嘅 Washington Hotel。之前多數都住 Stargate 㗎，不過今次 Washington Hotel 就平幾十蚊，咁就試下啦，一個人。比起呢個 Stargate 個入口就差好遠啦，比較呢個原始少少嚇。咁要入嚟就有個電梯，落到大堂再睇睇。好，電梯落嚟呢，就一條走廊啦，跟住個大堂就等3點 check in，咁一陣間上房望一望。好，酒店開箱，果然細過 Stargate 嗰邊一半都唔止嚇。最 basic 啦，一張床，咁就一張梳化仔，書台都冇。Stargate嗰邊係海景嚟嘅，呢邊就樓景啦，不過都唔差。好，咁所以建議唔好慳過一嚿水啦。如果要 book 嘅咧，都係 book Stargate好啲啦。拜拜。不過最後俾翻個 credit 咧，就間房好新淨，應該翻新過。咁如果 Stargate 年零前住過咧，都仲係好污糟嘅，好舊嘅。咁就係啦，主要係咁樣。咁呢段酒店開箱片就完啦。